我叫阿 Jo，我同太太喺香港嚟咗溫哥華4年，而家係做緊 handyman。最初讀完書畢業之後咧，我就投身咗呢個嘅係攝影行業，就做攝影師嘅，做咗好幾年。咁啊，跟住就係機緣巧合啦，就轉咗去做消防。小學嗰陣時候就同啲同學一齊話係要係投考消防員，呢個係我哋嘅志願嚟嘅。跟住出咗嚟社會做嘢之後咧，就忙呢件事啦，就重點呢個熱誠咧，就重新投考消防員。跟住就咁好彩俾我考到嚇，跟住就一做就做咗好長嘅時間，就係保持咗呢份嘅係熱誠，一做就做咗30年啦。呢份工帶俾我嘅係好處咧，人工高啦，福利好啦，時間又好多彈性啦，我有好多時間可以做自己係想做嘅事啦。同時咧，份工亦都係帶俾我哋有好多嘅係唔開心嘅經歷啦，嚇，因為工作失敗啦，任務失敗啦，令到我哋係有一個嘅係身心都受創嘅，咁樣呢個就係帶俾我哋唔好處，唔係每一個人都會經歷到。喺我當初好早期加入消防嘅時候咧，咁樣就自己嗰個經驗同埋能力都係好有限嘅。咁咧，我記得有一次係火警現場啦，咁樣我聽見有一位少女咁樣發出好微弱嘅求救聲。之後我都救咗佢出嚟，但係因為係時間上係有延誤啦，咁樣就佢出到嚟已經係奄奄一息啦。咁啊嗰一刻我就嗰個係有一種係不能係難以形容嘅係自責同埋內疚咯。咁樣就儘管係啲同事啊、啲前輩啊都係安慰我啦，同我講呢個唔係我自己嘅責任啦，好難過嗰刻。之後傷者其實都過咗身嘅，但係我就會知道其實佢嘅過身，佢嘅經歷帶俾我嘅痛苦係我成長嘅一部分。我哋做嘢唔係每次都係成功嘅，任務都會失敗嘅。失敗嘅時候，我哋會係自責，同時會係互相去分享，互相去係安慰啦。家人亦都會給予支持啦。但係去到一啲重大事件，一啲位係所有身邊人都幫唔到手嗰陣時候，我哋會係好自責嘅，會帶住呢份痛苦繼續工作落去，生活落去。當我有咗呢個信仰之後，我多咗一個途徑係祈禱。祈禱會令到我係平安，會令到我識得係放低，重新出發。點解加入天主教？因為攝影工作，我認識咗我太太。我太太係天主教徒嚟嘅，咁樣就我就好求其所好，就同太太去星期日彌撒啦，亦都好順其自然咁樣加入埋舞蹈班，上舞蹈堂，跟住就領洗。係九龍玫瑰堂，1997年。我唔係一個好主動嘅教友，但係天生我材必有用。神父叫我做嘅嘢咧，我能力範圍內，時間許可嘅話咧，我通常我都會做嘅。神父叫我影相嘅，我咪影相咯；神父叫我做馬槽嘅，我咪做馬槽咯。神父叫我係走去做木工嘅，我咪走去做木工咯。係我為九龍玫瑰堂做嘅係攝影集，咁樣就紀念玫瑰堂100週年嘅。咁樣我自己申請就咧叫神父係俾個機會我幫手影相，咁樣我影一紮相出嚟啦。明信片嚟嘅，可以係咧拆散佢寄俾唔同世界唔同各地嘅教友，就係咁樣啦。九龍玫瑰堂。
喺香港因為一啲唔開心嘅事，我有好幾年冇吉翻聖堂。嚟到加拿大之後咧，太太就揾到家新堂，我就陪佢一齊過嚟望彌撒。咁啱係一個粵語嘅堂區，我就覺得好有親切感啦。之後我哋喺加拿大搬屋，又咁啱，我哋又搬咗過嚟聖堂隔離住，所以就變咗我冇藉口唔返聖堂啦。我鍾意呢個大家庭，其中一個原因係大家係好投入嘅教友嚟嘅。例如好似哥倫布騎士會咁樣，啲兄弟係好投入去侍奉呢個教會。我亦都因為係佢哋所整嘅麵包好味道，所以我就加入咗去學整麵包。咁而同時亦都係喺佢哋身上感受到呢種嘅熱誠。Brother Joe 咧好幫得手嘅，佢其實 join 咗我哋哥倫布騎士會唔係好耐啫嘛。咁佢唔會吝嗇去用天主俾佢嘅天賦，俾佢嘅 talent 咧去 serve 嘅。咁無論神父有需要啦，聖堂有需要啦，或者啲兄弟姊妹咧，佢都會幫手。嗱，我哋有個群組啦，就我哋嘅會長定期會 post 一啲我哋 upcoming 嘅 event 嗰啲即係節目啦。咁有啲咩需要幫手啦？咁永遠咧。我哋有啲咩需要幫手，最後咧 Brother Joe 咧，佢都會幫我哋 sign up 埋 ，make sure 我哋夠人幫手嘅。我自問唔係一個喺天主眼中嘅好兒子嚟嘅，咁樣就但係我感受到嘅係天主對我嘅係不離不棄咯。我每次係想離開嗰陣時候，佢都係有好多嘅係製造好多原因啦，好多嘅係道路咧係俾我係翻埋嚟嘅，咁樣就我感覺好似係大門，好似係隨時為我而開咁樣嚇，咁樣所以最終我入咗天主教，跟住就離開咗，跟住又喺呢個遙遠地方又翻嚟咯。我同太太喺呢4年嚟已經適應咗喺加拿大嘅生活。未來有好多未知嘅因素會影響我哋嘅去留，但係呢一刻喺天主嘅庇護下，我哋係平安同埋係快樂嘅。聖經嘅故事話俾我哋聽，雀鳥雖然唔會未雨綢繆咁去耕種或者儲糧，但天父仍然會看顧佢哋，而人類呢，係按照天主嘅肖像所做嘅，比飛鳥貴重得多。天父定必會更加照顧我哋嘅需要。天主亦都提醒我哋要活在當下，更加要信賴天主，因為佢知道我哋所需要嘅一切，只要我哋把一切交託俾佢，一切所需佢自然會交俾我哋，我哋亦都自然會得到內心嘅平安。